好多打過羽毛球或者乒乓波嘅朋友嚟學網球都會遇到好多神奇嘅矛盾。明明我個球感係好好㗎，但係呢，打網球就打唔順。唔好擔心，呢個呢唔係你唔識打網球，而係因為你個身體仲用緊舊習慣處理新運動。大家好，我係網球教練 Ashley。只要調整以下3個點，你嘅乒乓波或者羽毛球經驗就會變成超強優勢。首先呢，就係忘記手腕，學識轉身。羽毛球同乒乓波嘅習慣就係經常用到手腕輕輕一點呢，就能打出快速嘅球。網球呢就唔一樣，網球呢因為比較重，所以要用到全身嘅力量。你會發現，如果淨係用手腕打，波速就會軟弱無力，咁你嘅手腕就會容易攰或者痛。解決方法就係呢，試下少少鎖住手腕，跟住感受下用個膊頭同埋扭腰嚟打個波出去，就係咁樣啦。咁樣呢，你就會見到啲波呢係又會比較穩陣啦，又會比較實淨，啲波速呢都會比較快。第二點就係從快速調整去到提早走位。羽毛球同乒乓波嘅習慣呢就係球速快、場地細，所以就經常要用到小碎步嚟調整位置。網球唔一樣，就係因為網球場比較大，就會經常要多啲跑動去啱嘅位置。解決方法就係要預先做小跳步準備，見到個波準備飛過嚟嘅時候，要提早轉定身，跨出一大步，跑一定去個波嗰個位置。咁以下呢，我就會示範一次。重點就係腳先到，然後手再打。除咗以上2點之外，你打波嘅時候都好難發現其他小問題，譬如就係你握拍嘅方法，或者你睇波嘅視線習慣，都有可能會帶住舊運動嘅影子。我特別喺網站上面寫咗幾篇幫你哋有助快速上手網球嘅篇章。點開我哋影片下面嘅連結，可以學習更多網球免費嘅知識。第3點就係將網前快攻嘅思維切換成底線對決嘅思維。羽毛球同乒乓波嘅習慣就係好中意喺網前快速來回一拍結束戰鬥。網球就唔一樣啦，好多精彩嘅對打都係發生喺底線，就好似一場你來我往嘅一個內心遊戲。你會發現，如果你每一板波都好用力打死人，你就會容易出界失誤。解決方法就係先唔好諗住贏波，練習將個波打返去人哋場地，體驗同個波多相處一陣嘅感覺，穩定性就會即刻提升啦。